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是 Rita 啊。知唔知道咧？原来头皮状态唔好、唔健康啊，影响好大噶。咁不如跟我嚟呢度啊，系管清师护发养发中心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欢迎嚟到 Rita Channel 退休阿太日志。好，等我讲下个路线图先。嗱，最近咧就会喺福田口岸啊。我哋一出之后咧，其实经过斑马线直行，然后向右手边。都是没有悬念了，一直这样行，其实整条路去到大概都是8分钟左右的。如果真的要搭地铁，就是 D2 站福田口岸站望过对面就是了，在这个站口行过去2分钟就到了。没错了，我们见到了时代广场。好啦，见到大门口啦，我哋准备入去咯。嗱，呢个商场咧，确实咧唔算话真系好新净嘅，但系入咗去上埋二楼之后咧，哇，我就觉得真系有啲惊喜啦。好啦，我哋沿住呢个扶手电梯咧直上，又向左手边望，行前少少，右边呢度就系啦，就系呢度啦，管清师护发养发中心。做一個頭廟，看看入到去有什麼新發現，有興趣的朋友記住跟我來。坐下了，給杯水你喝，然後就再看看你想做哪一種類型的護理項目。大堂沒有什麼花巧，非常之簡潔，也都有些綠色植物，令到你覺得很舒服的。這裡呢大概分了5個項目的，清潔類、調理、放鬆、養髮和治療5種的。治療師咧好細心咁咧，慢慢解釋俾我聽。但係至於我要做邊一種咧，咁我而家入到嚟呢度咧，咁其實佢就係一個護髮養髮中心嚟嘅。咁有好多個項目。咁咧，如果係普通清潔咧，就有清潔類，咁有啲就係調理。咁我都要做咗個檢查，睇下我係屬於咩性嘅皮，唔係皮膚，咩性嘅髮質咧，咁先至咧可以揀自己合適嘅。咁我而家就等緊啦嚇。咁啊，價錢咧就再話俾大家聽。入到嚟啦，等我介绍一下先。左手边第一间房咧，就系头皮测试嘅地方啦。右边咧系私隐度极高嘅单人房啦。嗱，呢度咧非常之咁宽敞，光线好柔和，感觉咧非常之咁舒适啊。如果你同朋友一齐嚟咧，都冇问题，因为呢度有一间嘅双人房啊，两个一齐做呢个头皮护理，仲可以有倾有讲添啊，几好啊！坐低咗之后咧，治疗师咧就先帮佢仪器咧进行消毒先，然之后咧就会入翻我自己嘅姓名啦，同埋电话做翻嘅记录嘅。治疗师咧都会问翻我啲简单嘅问题，譬如几耐洗一次头啊，头皮有冇痕啊，睡眠咧会唔会不足等等问题嘅。好啦，正式帮我做检测啦。我想跟大家讲咧，知唔知道咧？如果你嘅头油好多嘅话，即系头皮状态唔好咧。咁样啊，就会有机会令到你嘅头皮敏感啦，容易痕痒，即系头皮屑好多啊，甚至乎咧，我哋成日都过度漂染咧，仲会搞到甩头发添啊。嗱，我呢个头皮咧，综合分析咧，主要5大部分嘅。第一咧就系皮脂啦，第二系白发，第三系敏感度，第四系脱发，第五系毛囊，5个部分嘅。分析的结果咧出咗嚟啦，喺皮脂方面咧，原来咧我喺头壳顶咧嘅油光咧就比较多一啲，白发咧只系属于轻度，主要都系喺头顶啦同埋后尾枕，敏感嘅程度咧都系属于轻度，只系头皮里面咧有微微泛红嘅啫，而脱发咧，哇呢个好彩，佢话我好少范围脱发啫，而个毛囊咧亦都冇过分嘅堵塞嘅。於是乎，我就揀咗調理類型嘅呢一個啊，柔性頭皮綜合管理，試一試先。好啦，一切準備就緒啦，準備開始入去做護理啦。經過呢一個小客廳咧，個感覺咧非常之咁舒適啊！洗手間嘅部分咧非常之咁乾淨整潔啊，大家真係可以安心使用。其實洗手間咧都係見微知著，佢哋做得好嘅話，你都會特別安心啫。轉咗彎之後咧，其實仲有2-3間房，今次我入咗嚟呢一間係單人房啊。
入到嚟之後咧，我見到呢度嘅燈光咧非常之咁柔和啦，擺設咧亦都好用心啊，感覺上咧係好温馨，亦都有好舒心嘅感覺。呢度咧有兩張座椅嘅，左手邊嘅咧就係我嚟做護理用嘅，右手邊咧就我嚟洗頭用嘅。好啦，換上衫之後咧就正式開始啦。嗱，呢一個部分咧就係幫你肩頸去放鬆一下，令到你咧成身咧都可以有舒緩嘅感覺，然之後咧先正式開始咧做頭部清潔同埋護理嘅。頭先咧做完呢個頭皮嘅分析咧，大家都見到我真係好多問題。咁而家啱啱咧就按完膊頭，大概係10分鐘，咁準備幫我洗頭啦。頭皮治療師咧就幫我摺好曬啲毛巾咧，就準備開始第一個項目啦。啊，仲有啊，好好咁咧幫我冚埋張毛巾添。仲有咧，幫我敷埋個眼嘅 mask 咧，哇，感覺咧暖粒粒咧，好舒服啊！嗱，呢個時候咧，佢俾咗一啲精油我聞啊，令到你咧可以安神啦、舒壓嘅，咁就正式可以洗頭啦。嗱，呢度嘅護髮產品咧，全部都係外國入口嘅，摩洛哥啦、英國啦、日本等地。然后咧就用咗我合适嘅洗头水咧，深层咁咧帮我去清洁啦，令到我个头皮咧系干净嘅，咁就唔会有啲残留嘅物质咧留喺头皮上边啊嘛，而且咧再帮我咧做呢个深层嘅头部按摩。呢个时候咧，我几乎应该瞓着咗啦。第一支咧，呢一个系天然精华嘅护发剂啊，佢注入皮层里面咧，令到咧增加养分啊。之后咧都系深层咁样咧，帮我按摩头皮，个感觉咧系好温柔啦，好舒服，真系会令你想瞓觉啊！好啦，而家系第二支嘅天然精华剂啦，加上咧。治療師咧透過按摩咧就可以幫助頭皮嘅血液循環，咁咧就可以改善我哋髮質嘅問題啦。完成咗咧一大半啦，好啦，跟住就幫我吹頭，但係記住喎，我哋咧唔係吹到十足噶，大概咧吹到60-70%就差唔多啦。左手邊咧呢個咧係油脂平衡精華液嚟噶。令到當中的分子咧，可以咧被頭皮的毛囊咧完全咁樣吸收啊！咁呢一個高滲透的技術咧，其實可以深入我哋毛囊嘅細胞咧，回復翻我哋頭部嘅健康啦，同埋仲可以促進頭髮生長添啊！滋潤好頭皮之後咧，吹埋頭就準備出翻去咧，再做翻個檢測，睇下同之前咧有冇好大嘅分別先。整体来讲，这个环境非常之舒适的，有一种远离尘嚣的感觉。另外，它很重视客人的私隐度，因为有独立的房间。还有这里有专业的造型，它可以顾及你的头皮的健康和美学。做完之后呢，不再多头油啊，很明显呢毛囊呢没有再有阻塞的情况出现了。敏感泛红的地方呢即时呢就已经有了改善了。而现在我的头皮呢也都恢复回健康的状态了。如果我们能够持续这样做这个头皮的治疗呢，一定可以重新调理头发的新陈代谢，令你的头发更加有活力，更加丰盈。我已经由57分提升到71分了。现在呢他们还在做一些新客的专享优惠，有时间的话可以上他们美团里面看一看，价目非常之清晰，没有隐藏的收费的。这次的体验觉得自己的头发清新了很多，而且感觉非常舒服。做完了，做完了，刚才我检查了，那它真的干净了很多。那其实我觉得做头发都是要 keep 住做的， keep 住呢，那你的头发就更加有光泽。那如果有兴趣的朋友都可以来试一下。多谢大家收看。
大家記得讚好、分享、留言和免費訂閱，下次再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